計嘅高原啦。今次咧就同大家嚟稱呢一個自置公屋，咁啊睇一睇我哋個設計裝修係點樣做啦。咁呢邊位置咧就係一個客廳嚟嘅。首先我哋長闊呢度啦就會放翻梳化，咁嚟到呢邊啦，因為戶主嗰個儲物量都比較大，咁所以喺廳咧都會選擇咗一個衣櫃。咁另外呢邊咧就有做書櫃咧，就俾翻小朋友放書啦。咁去到左手邊，今次就會用電視櫃間牆嘅。咁另外窗台呢邊位置都會有塊色板，同電視櫃咧就追翻平嘅高度，咁睇落就會美觀啲。電視櫃啦，下面咧就會做鞋櫃嘅。另外上面咧都有儲物空間。咁今次電視背咧都做咗啲儲物空間咧，就可以俾佢放翻啲寬頻啊、機頂盒之類嘅電器啦。咁就盡量用翻啲空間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飯廳嚟嘅。咁個身後咧，呢度到時就會有咗吊地櫃，就可以放翻啲餐具啊，或者日常用品啦。咁另外呢邊斜角位咧，都會選擇做翻個神櫃連埋儲物櫃嘅。咁到時就即係可以美觀啲，一睇啲，就唔使佢再另外去買一個神櫃咯。嚟到廚房呢個位置，咁首先呢啲後位啦，我哋都會有翻隻大嘅門，就可以遮住佢收息翻。咁同埋廚房咧都會用 PD 門嘅。咁因為日後就要佢換翻啲大啲嘅雪櫃，咁 PD 門就會盡量可以闊落翻啲啦。咁嚟到呢邊，首先就係雪櫃位置啦，跟住側邊呢度咧就會用翻個曲斜地櫃，就用埋露台位，咁相對就會大好多同埋多好多儲物空間啦。咁吊櫃一樣啦，都會做翻個曲斜吊櫃嘅。咁我哋地櫃啦，首先呢邊咧就會係有對開門，有星盤，咁同埋呢邊咧就係做個洗衣機位置。台面呢邊咧就會變咗多翻啲位置可以備菜或者係放翻啲焗爐啊、電飯煲之類嘅嘢啦。咁去到呢度啦，就係煮食爐。咁煮食爐咧就近窗多些少，咁佢條喉咧直出就會抽得好啲。咁下面我哋都會做咗櫃桶，同埋呢度放洗衣機。去到地櫃最後啦，我哋都會做翻個薄身櫃就 U 翻出嚟嘅。咁到時呢度咧就會用翻長虹玻璃門，咁睇落就會美觀啲，同埋可以再多啲調味料嘅區域可以放得好啦。咁嚟到浴室呢邊位置啦，首先就企缸咧，我哋會做翻乾濕分離嘅，咁佢日後會加翻浴屏，咁就唔使話整到出邊咁濕啦。另外我哋今次個間隔就冇改到嘅，座廁都係用翻原位。咁佢隔離咧就會放翻個地櫃，就用台面盤。咁上面咧會做翻做曲斜吊櫃，咁啊鏡櫃嚟嘅，咁睇落就會冇咁壓迫咯。咁另外今次我哋都選擇咗用 PD 門，咁因為佢始終浴室個空間比較細，咁 PD 門就會方便啲。同埋上面嗰隻氣窗咧，因為會望得穿廚房嗰邊嘅，所以我哋就會封咗佢，就留翻一隻窗，就攞嚟做疏氣咯。嚟到睡房呢邊位置啦，首先我哋床咧會用上下格床嘅，咁下面就4尺啦，上面就3尺，就俾小朋友用嘅。咁另外床啦，我哋都會做咗櫃桶儲物。咁床尾呢邊咧就會做翻鐵板，咁就唔再有下床啦。咁佢側邊咧就會做大嘅衣櫃嘅。咁衣櫃隔離咧就係一組電視櫃，咁佢櫃背咧都會有門開得到，就係俾電視用翻，可以放翻啲機仔嗰啲嘢啦。嚟到主人房呢邊位置啦，我哋都會做翻張油壓儲物床。咁床尾咧，如果有剩空間咧，都會做翻個床尾櫃，咁可以放翻多啲嘢嘅。咁呢邊咧就會做翻咗大衣櫃啦。咁今次仲有趟門之餘咧，喺門口呢邊位置就會做翻櫃桶。咁等佢用嗰時就會方便啲，唔使嚟到呢邊就比較窄身啲、難用啲。咁同埋牆身啦，我哋今次用磚牆間嘅，備咗冷氣之後啦，中間就間翻幅，咁就唔會間直嘅，因為要避翻佢門口，盡量攞翻大啲，咁就會做翻一個有角位嘅牆身咯。咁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作品咧，可以俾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留翻言俾我哋啊！我哋嘅作品都會放翻下面條 link 度嘅，有興趣都可以 click 入去睇一睇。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就再翻嚟同大家睇啊！拜拜。